呢度都好喎，要記低先嚇。咁我揾到個資料唔係呢個嘅，係去到銅鑼灣咧，即係港島區啦嚇，可以有呢個選項，就唔使搭港鐵，因為咧坐巴士咧冇咁大份嘅。先從牛丸開始先。話唔會差得過嗰個朋友咧，專程話佢阿媽喺深圳，唔係深圳，係汕頭啊。其實咧，據說呢間餅鋪都唔錯，流心忌廉撻，仲有雞批添。糖咧唔使落咁多嘅啊，因為咧呢度已經有甜味嘅啦。上次我就唔應該去海口，應該帶老婆嚟元朗行下，甚至乎香港。各位早晨，哇！而家早啦，手機係7:17。今朝咧，我就6點鐘醒咗嘛，嗌支油起身刷牙洗面。然之後咧就揸車過嚟，咁喺酒店揸車過嚟咧，因為我呢啲咁唔熟路嘅咧，都好快。然之後大概用咗12-13分鐘啦嚇，就嚟到呢度。呢個酒店嘅好處就真係呢個，你唔需要擔心。而且咧仲有機會俾你選擇嘅，咩意思咧？唔係好明啊，係嘛？突然間忽發奇想啊！我唔想揸車過嚟呢度過喎，咁點辦咧？我可以將架車停喺嗰度，35蚊一日嘅啫，也就係35蚊嘅啫啊！封頂咁佢酒店已經係免費咗24小時啦，即係到我琴日嘅時間佢係免費㗎啦。咁然之後剩低嗰啲先係我俾錢嘅，即係封頂都係35蚊。咁喺嗰度坐地鐵過嚟又得。呢度咧斜對面就係深圳灣口岸，尤其而家開通咗地鐵之後咧，就方便好多。坐地鐵梗係慢過揸車㗎啦，慢大概係15分鐘左右啦。咁但係大家要考慮埋一樣嘢，就我要行過去對面㗎喎。之後咧呢個停車場咧就叫做深圳灣口岸人才公園第2停車場，咁都幾多車停㗎嚇，唔好咁大安旨意。我今朝早出門啊，所以過得到嚟嘅啫。尤其咧而家修好路之後咧，方便咗好多啊！我就喺呢度數出嚟嘅啦，好方便嘅喎，真係啊！因為深圳啲基建真係唔話得啊，停車盡量靠後少少都得，不過就算停喺前邊入口嗰度都冇問題啊！前邊就係個入口咧，有個女人踩緊單車嗰度咧，喺呢度過馬路咁啊到㗎啦！我上次試過一次過嚟嘅，當時咧喺嗰個停車口出嚟，喺度咁樣兜鬼到我啊！而家就方便咗好多啦嚇，而家方便咗好多啦嚇。仲有一個辦法嘅，我有考慮過嘅就係如果唔停呢個停車場咧，就可以停過對面，應該叫做日出廣場。咁我有朋友講過俾我聽嘅，好似係要錢要預先預約嘅。如果呢度冇位，咪停過對面咯。就算真係再冇位，再惡劣啲，我停翻喺先頭嗰度，都唔係唔得㗎嚇。喺呢度迅速地過了馬路，咁對面咧就係深圳灣口岸，咁過去香港啦，真係方便。有個好處係，當我要玩夠啦，走啦，喺嗰度出嚟，一掉個頭，咁呢度咧就可以上到高速，咁好快地就可以翻得到去廣州。上一次呢度未修好路嘅時候咧，我喺呢度行，哇，痛苦到兜咗幾鬼耐，爭啲 miss 咗嗰個時間啊！咩時間咧？就係深圳咧係有限行㗎，早高峰、晚高峰。咁我今日係預約咗㗎嚇，但係咧如果你 miss 咗咧，據說要罰錢嘅嚇，好似係第一、第二次唔使罰咯。不過香港車牌唔關事嘅，而家深圳車牌都唔關事啦。我哋啲廣州車牌咧就會 miss 咗時間咯。咁好處係過馬路先，唔係幾方便啊！過馬路先咯。好處咧就係其實就算真係 miss 咗咧，其實裏邊都有餐廳㗎。
咁如果你哎呀我真係遲晒到，啲時間真係夾唔啱喎，咁喺邊餐廳坐下先啦，係嘛？難以想像呢個係深圳嘅基建啊！今日天氣不是怎麼好嚇。我今朝6點鐘醒啊，從6點鐘嗰下開始計啊，究竟我幾點鐘可以去到元朗食我個早餐咧？咁我已經係有幾個選項㗎啦嚇。因為咁嘅，我計住個時間咧，大概應該係9點鐘過咗之後會去到元朗嘅。咁因為我唔想阻住個地球轉，人哋茶餐廳老闆做生意啊嘛，我喺度影咁啊，就盡量會走開嘅。咁樣過就得噶咯喎，真係好方便喎。不過咧嗱，老實講啊，點方便都方便唔過坐地鐵㗎嚇。咁啊，起碼你有2個選項咧，我有2個選項。下次咧，如果同老婆嚟到嘅話咧，同個女咁樣喺嗰個酒店過嚟喎，咁點辦咧？瞓晏咗，你知我老婆好容易瞓晏嘅，係啊，瞓晏咗咁樣，咁點辦咧？咁我哋咪坐地鐵過嚟咯，冇預約喎，晏咗喎，咁樣坐地鐵過嚟咯，因為呢度未必係有停車位嘅，係啊。我上次行過呢條路啦，當時咧仲係封住嘅，不過當時我係冇拍攝影片嘅嚇，純粹過去飲食啊，揸架車周圍兜下嘅啫。係啊，仲有個好處啊，先頭嗰個停車場有超充裝㗎。咁啊架車冇電啊，咁我架車嚟到呢度冇電點辦？翻唔好講啫，充飽先走啊，係嘛？幾好。呢度又望到嗰個春筍大樓啊，哇！全部都係霧。我老婆咧係好怕呢啲天氣，因為如果今次又帶埋佢嚟咧，佢又會喺度啊怨天尤人。哎呀咁樣，點解？呢啲天氣啊，大家都估到㗎啦。不過唔緊要，下次就唔會。佢中意熱多過呢啲天氣咯。的司機喺度落車，咁講明咧就喺呢度入去口岸啦。嗰度，我過咗去嗰邊嘅計劃先嚇。咁我會坐巴士去到港鐵站嘅，咁啊再坐去食我嘅早餐咯。咁啊線路我已經全部揾好晒㗎啦，個八達通啊、嗰啲 cash 啊、嗰啲全部都有嘅。喺呢度落車，就喺呢度咁樣過馬路啦，方便喎。咁嗱嚟到呢一部分咧，我就唔繼續拍攝啦嚇，因為我諗都唔使教大家點樣喺深圳灣過關啦啩。睇得呢條影片嘅香港觀眾有冇未試過喺度過關？咁都有嘅，有嘅。一路行一路講0726，咁啊究竟我過到去對面係幾點鐘咧？過好關應該好快嘅。係，真係仲快過咧喺1號線轉5號線養機咁啊！咁啊路程係會多啲嘅，因為冇人啊嘛，所以好快嘅。咁如果我要去尖沙咀，我唔想坐巴士轉啊，幾多錢都冇所謂啦。其實係可以喺呢度過去嗰巴。咁我到時我嘅計劃係咁嘅，如果一切順利咧，我可能會過去銅鑼灣行下嘅。咁可以喺嗰度坐翻過嚟啦嚇。安卓嘅手機就有啲好處啊，我呢個另外一個導航手機啊嚇。咁咧安卓嘅手機好處咧就可以喺前邊買上網套餐，而且咧眾所周知嘅原因咧，如果喺中國移動啊、中國聯通嗰啲買咧，其實係嚟到呢度都上唔到 Google 噶嘛。咁但係咧喺安卓手機買咧就唔同啦。咁咧只要10蚊係有10G 一日嘅10G，咁啊真係用到嘔噶啦！而且咧仲可以 share 俾屋企人用添，非常之好。而家啟用中，好方便。咁啊廢話少講啦，我去前邊坐巴士去港鐵站，呢度都好喎，要記低先嚇。咁啊我揾到個資料唔係呢個嘅，係去到銅鑼灣咧，即係港島區啦嚇。可以有呢個選項，就唔使搭港鐵，因為咧坐巴士咧慳錢係一回事嘅。其實咧係冇咁悶嘅，坐喺巴士上邊咧，起碼有啲風景睇下啊嘛。而且用嘅時間咧其實差唔多嘅，你繼續行啦。哇，好多同學仔翻學喎嚇！我去元朗食早餐，就係呢個啦。15分鐘前往天水圍站，正啊，就係呢度啦。要跑咁嘅咩？唔使吧？咩嗱？上緊車啦！
8點鐘咧已經嚟到呢度咯。咁啊，天盛苑啊轉港鐵站啊。咁我上一次嚟嘅時候咧都係搭呢個巴士，不過咧唔記得落車，唔識路啊，搞到咧去到唔知一個咩地方，大概冇港鐵站嘅地方咧啊。咁而家咧就會跟住啲人嚟上去坐港鐵一個站。望到香港人咧，咁就開始咗佢哋一天嘅。仲有先頭我坐巴士嘅時候咧，好多中學生啊，不過啲普通話咧仲好過我嘅，係啊，仲好過我嘅。快啊！而家8點零幾分嘅，比上仲快得多。咁先頭都比較有趣嘅係咧，嗰班車埋站咯喎，港鐵啊，好多人唔上車。嗱，有冇觀眾話俾我聽？香港觀眾啊，究竟點解咧？嗱，我估嘅啫，應該係嗰班車唔啱佢坐嘅嚇。接落嚟我就去食早餐，我估應該喺呢度行過吧。我應該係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同埋呢度有趣喎。我哋嘅吉隆坡咧，個老婆啊見到嗰條坑渠啊，我會認為係坑渠嘅。佢話點解兩邊都冇水，跟住中間咧就係條坑渠嘅咧？呢度都係咁嘅。我都係估嘅啫，會唔會係英國人嘅設計咧？因為吉隆坡同香港都可能會有暴雨吧。咁上邊就係分流咯，我估嘅啫嚇，比我想象中早得多啊！8點14分，我已經係好慢咁行㗎啦。咁點講都好啦，去到先算啦。因為我其實係真係好唔想影響到人哋咁匆忙趕住翻工食早餐，我去搞震係咪？9點鐘應該好啲嘅。終於嚟到我要食早餐嘅地方，咁好多鋪頭未開門啊，比我想象中要早啊。有茶餐廳咧，不過呢個唔係我嘅計劃之一。但係確實咧，元朗俾到我感覺啊，即係除咗先頭港鐵站梗係急㗎啦，廣州都急㗎啦，深圳都急㗎啦，長沙都急㗎啦。元朗呢邊咧，因為冇去到港島區嗰啲，唔係港島區，係九龍半島嗰啲咁匆忙嘅感覺啊。反而港島區又好似冇咁急嘅喎。啲舊屋咧，除咗上邊係中文字外咧，其實就好似上次我哋去到吉隆坡咧 ICC 鋪都嗰種感覺嘅，都係呢啲屋啦。咁啊會新少少嘅，咁同埋中文字咯，嗰邊就唔中文字嘅。咧其實只要識得搭巴士咧，喺香港係好玩好多。坐港鐵咧，有時候太多規矩。要食早餐嘅地方應該係差唔多呢個附近，不過唔知點解今日手提電話定位唔係好準。哦，大榮華酒樓啊，唔係我要食早餐嘅地方啊。呢個係食粵菜嘅，睇個樣仲有飲茶喎嚇。嗰邊有大家樂啦，大快活嚟嘅，唔好意思。我要食早餐嘅地方應該係呢邊。哦，見到港鐵站我都呢個好似幾好喎。7點到11點點心28蚊。我選擇咗嗰間先，睇咗如果太多人啦，我就翻嚟呢度，好似幾好咁喎。咁樣喎，其實喺門口喎，咁即係滿座啊？似係喎，定係食煙仔咧佢哋？今日我喺門口張望過去啦，哇！裏邊坐到滿晒嘅。門口嗰啲咧，有啲可能係等位，有啲可能係食下煙仔嘅啫，嗰啲都唔重要嘅。咁啊擺住先啦，我諗住去呢間叫做勁啦，好到底麵家。係喎，10點鐘開門喎，哎呀！又或者路上經過叫做勝利牛丸睇一睇啊！早嚟到咧都係一種苦路嚟嘅嚇。對面咧好似好多
餐廳咁喎。件事咧就係、既然嚟得香港啊，點可以唔去投注站做啲貢獻咧？嗰啲等陣先。嗱，呢度係有冰室啦，隔離呢個係食粥嘅，咁啊仲有食麵嘅，但係都多人㗎喎。先頭嗰度坐得舒服啲，睇上去呢度都多人嘅。啊，呢間 OK 啊，嗰邊有車仔麵啦，呢度係粥粉麵啦，但係未開檔咁嘅樣咯。元朗啊，嗱，如果咧喺內地嘅社交媒體咧，呢兩個字可能會俾人影相啊，做打卡點啊。因為上邊就有個當鋪嗰度影相超好。都係餐廳啊，老闆非常好人啊。咁我咧就決定要呢個三拼油麵47蚊港幣咁嘅，淨三拼淨牛腩都係52蚊，又唔算好離譜喎。唔知嗰啲三文治嗰啲就冇必要喺度浪費胃容量啊。咁然之後飲品我想要今日咁凍熱嘅熱檸水咧，到咗啦，即係一早起身咧，專程過嚟咧都大要47蚊港幣，咁誇張嘅咧，咁咧就梗係要杯熱飲啦。哇！呢啲價錢其實喺廣州都不容易找到嘅，即係都價廉物美。我講廣州嗰啲，但係啲冇咁大份喎。先從牛丸開始先。話唔會差得過嗰個朋友咧，專程話佢阿媽喺深圳，唔係深圳，汕頭啊，寄過嚟嗰啲牛丸，咁啊嗰個好少少嘅，喺度香港喎，好彈牙，咁佢有少少肉嘅，食得出啊，正常。個湯底都好濃郁，同埋咧老細呢度會落啲冬菜。其實咧廣州好多魚蛋粉店咧都唔落呢樣嘢。牛腩我覺得應該係要落少少辣椒油嘅。個牛腩都好腍咁樣嘅，好腍，哇！嗰啲味咧係冇廣州嗰啲咁鹹嘅。廣州有時幾鹹啊，整到。你試下油麵，我係好中意呢種油麵。佢近時咧好似伊麵咁嘅感覺，但係咧又唔係伊麵，伊麵咧會再肥仔啲嘅，佢就冇咁肥仔嘅，咁但係都會有少少索到啲汁㗎。同埋咧，我覺得遊客食呢個好，因為試到當地風味，三拼有3種唔同嘅肉類，再加埋咧個主食啊，即係呢啲澱粉質唔係太多好。一樣都係咁腍。好滿意，好滿意。咧落咗辣椒油咧，增色不少。千祈唔好貪心，千祈唔好哇！真係好正。即係喺餐廳裏邊，費事講咁多嘢啊。先咧，服務態度極好，極好，極好。味道方面咧，牛丸唔係最精彩嗰部分啊嚇，但係都好好。但係另外牛腩同牛筋，尤其係個牛筋，哇！冇辦法，根本好好食。佢係腍到咧骨膠原咁咯，好滑嘅，等落口嘅。我係其實唔係好中意食牛筋嘅，其實唔怕同大家講。有啲咧整得好難食嘅，佢係可以
呢度唔係個牛筋係，我諗短期內都食唔到，同埋老闆好客氣，最尾埋單70蚊港幣69。咁元朗都幾好啊，俾我嘅感覺洗手間又多啦，再唔係又大家樂都得嘅，有腸粉店都有啦。我一個廣州人咧就總唔嚟到食腸粉，不過呢度都有石磨竹窩腸粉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首先佢啲漿係石磨㗎啦，咁就喺門口磨緊嘅喎，係咁磨嘅喎，你睇到啊？真嘅，呢個機器磨咁解，其實廣州好多機器磨咁，即係叫老細自己磨咩黐嘢。咁窩腩腸即係竹窩腸呢個好啊。咁我睇到咧價錢齋嘅係5蚊，最貴嘅係28蚊大多數都係22蚊左右。咁記住啊，香港呢間唔錯，真唔錯。又唔會話好難行，啲路啲車開到癲咁快啊！正前方行過去，大榮華酒樓咯，據說嗰度都唔錯，都遊嚟香港飲茶好似多餘咗啲。帶大家周圍逛下行下，睇下有咩啱食嘅小食。我記得仲有個豆漿鋪都唔錯㗎上海美食，對面嘅豆漿好啊！呢度隔離係奶茶王，想買唔貴，7蚊一支咋，7蚊一支咋，咁貴大支，不過凍嘅，我唔敢凍，唔夠膽凍，算啦。我好多年之前咧，同老婆去澳門豆漿靚嘅，想買哇21蚊一支，7蚊嘅。再嚟咧，又係一間我私藏嘅叫萬方茶記，據說都係唔錯。全部咁多好嘢食嘅喺元朗，真係仲有個西班牙火腿，呢個好似係我記得上網睇過，都係唔錯嘅。如果先頭咧嗰度揾唔到位，呢個又有位喎，即係唔似咧翻到九龍半島嗰啲咧，即係想你快走嗰種感覺啊！食嘢，我唔介意佢好似去到港島區嗰啲咧，你再貴啲冇問題嘅，係咪？冇問題嘅，都嚟到嘅，梗係咩都試下咁啊！但係收得又唔算話勁平，但係好似想你快走。但係呢度唔同啦，坐低慢慢嘆，呢個幾好，呢個都好吸引喎。佢應該有個餐廳嚟，不過而家梗係唔會食啦。西班牙海鮮飯，華倫西亞風味，勁喎！基本上咧睇過啦。咁咧我想翻去先頭第一間嗰度咧，要件康多士據說嗰度康多士都唔錯嘅。咁我會行翻過去嗰邊。如果係真係好多人咧，我就會拎走咯，係啊。咁仲有藥房啦，呢度過深圳灣方便真係唔錯啊！大概如果而家要翻去深圳灣嘅話，1個小時之內我應該可以翻到我自己嘅車度。過關亦都唔會話太多人。呢樣都仲係咁多人，老闆仲好忙添，都做唔切啦，生意好到，社交媒體紅咗就係咁噶啦。信唔信係一回事啊喺社交媒體度咧，應該講導航軟件佢係排第一㗎，第二先係 B 仔涼粉，咁跟住咧先頭我咧嗰個咧係第4嘅，幾好啊，真係幾好。咁我會繼續往南行，去街市嗰邊行下嘅，又或者行下啲商場咁啦。呢度基本上已經行過睇過啦。先頭咧，我喺嗰個方向過嚟嘅，依家咧喺呢度穿過去往南行啊嘛，應該冇錯啦嚇。之前咧睇社交媒體嘅，咁都話香港幾多吉鋪，呢度又見到一個。另外咧，我又係睇社交媒體講大概咧近深圳灣呢邊咧，嗰啲樓價無論係元朗也好啦，天水圍都好啦，好低嘅。
200萬港紙都不到咧，就有得入手呢一個單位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大細各有不同啊。呢邊啲鋪頭咧就唔係執咗笠嘅，應該未開盤嘅啫。而家咁早，因為執咗笠咧，佢會貼晒嗰啲招租咁噶嘛。仲有素食啦，可能真係嚟得太早。呢度係小巴站。咁又冇咗一日嘅人工，差唔多啦。對面都多鋪頭嘅噃，不過咧好多都冇開門。呢度叫做福康街。哇！呢度咧咪就先頭我哋經過嗰個話影相打卡最好嗰個地方啦。喺社交媒體咧，據說呢間餅鋪都唔錯，流心忌廉撻，仲有雞批添。仲有好多的士停住喺度。我咧據說呢個出現喺香港咧，裏邊啲嘢好平嘅喎。咁人哋未開工，冇辦法啦。我好想入去睇下嗱，好似嗰個酒精濕巾啊，500片，哇，38蚊啊！大佬點做啊？不過佢要買一桶嘅，500片啊。哦，呢度仲有巴士可以去到落馬洲站喎，福田咁都幾好喎，呢個叫 D1。終於咧又嚟到呢個區域啦，呢度咧係近街市嘅，即係市場嘅。咁啊睇下菜價同我哋廣州冇咩唔同，咁梗係貴過好正常啊。哦，仲有華姐第一腸，即係食腸粉嘅。10蚊㗎2磅吧，我估。同埋仲有好多水果咧，即係我唔知以前係咪咁嘅價錢啦嚇。但係你話上深圳買菜呢樣嘢咧，對佢哋衝擊咧確實都幾大嘅。咁最後嘅結果，我認為啊嚇，因為冇錢賺就梗係會萎縮嘅。以前可能有10檔做嘅，咁啊慢慢咧就會變成得5檔。得2檔啦嚇，我係咁認為嘅嚇。最後咧嘅結果就係全部都喺深圳買餸，咁又冇咁方便嘅。我哋咁咧，就算你幾方便去西朗市場咧，去西華路咧，都不及屋企樓下嗰個方便啊嘛。有時咧，好似阿媽咁啊，腳唔方便啦咁啊都係去屋企附近嗰個市場買嘅啫嘛。都熱鬧喎，嗰度有惠康啦嚇。對面就有雲吞粉麵檔啦，咁啊呢度應該係近街市吧？同我哋翻到去龍津路嗰啲咧，其實都冇乜分別嘅啫嚇。麵包鋪啊，大家有冇留意上一集咧？我喺深圳影到嗰個商場個麵包咧，咁啊發咗俾群組睇嘅，有好多觀眾咧都話，無論香港啦、美國咧，其實都未有咁貴。呢度梗係冇啊，梗係冇嗰度咁貴嘅。14蚊啊，我見到。仲有賣菜嘅咧，啲香蕉啊，呢樣都係咁掛住買嘅嘛，6蚊1磅。咁喺廣州最平見過1蚊2咯。啊，講緊最平啊嚇。下邊嗰啲菜我見到紹菜嘅，即係類似黃芽白咁啊，6蚊。砂糖桔18蚊3磅。我呢度就係街市嘅，咁啊真係差唔多嘅嘢同廣州。咁你話貴過廣州咁梗係冇可能㗎啦，唔係平過廣州梗係冇可能㗎啦。譬如個砂糖桔咁，3蚊半到啦，差唔多。我呢度就20蚊斤菜心喎。麵係賣緊龍牙豆，我見到25蚊1斤，18蚊半斤。隔離就雞鵝鴨啦，又或者掛住賣嘅豬肉嗰個應該係，我見到係38蚊，應該講緊嘅1磅嚇。咁啊差唔多同我哋1斤差唔多，仲會少啲咁多嘅。保值健康。豆腐屋係賣花嘅，花應該芳村運過嚟啊。係啊，係應該係芳村運過嚟。仲有呢啲平價嘅鋪頭啦，雞蛋15蚊1盒，但係佢唔係成盒嘅。
嗱，呢種雞蛋啊唔貴嘅，合理。有魚蛋啦，新鮮豆漿7蚊1樽啦，同先頭個老細賣嗰啲應該係一樣嘅，不過冇熱嘅啦。咁啊係嘅，豆漿嘅膠樽熱就唔得嘅。有啲凍肉啦，羊前9後打死白就，羊肉精華助羊前，仲有罐頭啦，30蚊2盎啦。翻到廣州好似9蚊幾，合理啦呢個價錢。啲榴蓮呢啲啊抵啊，102蚊一隻。仲有一袋嘅番茄薯仔，企理好多嘅，擺放得唔會話亂七八糟，同埋絕大部分都係明碼實價嘅。道路好啊，冇車入嚟嘅，點行都得個行人。唔似咧，如果我哋翻到去有啲去到肇慶啊嗰啲市場咧，熱鬧係熱鬧過呢邊嘅，不過咧就會有車入咯，好煩㗎。嗱，嗰度前邊睇唔睇到係攔住啊？呢個真係要俾個大嘅拉佢先得啦。元朗新街唔平啊，180蚊一個港幣喎，即係打埋有9折㗎啦，隻白6蚊。仲有對面嘅何明記都開門啦，咪都係我其中一個選項嚟嘅。呢度會坐得舒服啲咯。咁同埋仲有呢度，其實最初咧我都揾過有冇熟食中心嘅，咁但係似乎冇咯。唔似我翻到去中環啦、上環啦或者海防道啊嗰啲咧有熟食中心，呢度冇嘅。咁街市我就唔入去啦嚇，嚟再行下睇下或者去坐下車去其他地方。最後仲有呢個，咁我已經證實咗，仲未開門，應該係10點鐘開門嘅。幾可惜。咁呢個可以留待下次嘅，好到底麵價。個門口都係忍唔住，真係冇辦法，坐得咁舒服，望住條街，飲翻杯先啦。呢個係我第2份早餐嚟嘅。31蚊港幣，士頭婆好客氣嘅又係，熱奶茶，哇！你一食水，奶油多烘個底啊！我就係想烘底知裏邊夾啲咩咧，其實我都冇乜所謂。哇！糖咧唔使落咁多嘅，因為咧呢度已經有甜味嘅啦。上次我就唔應該去海口，應該帶老婆嚟元朗行下，甚至乎香港。哇！烘個底超好食，超好食啊！呢個唔係一個套餐嚟嘅，但我唔記得邊樣幾錢。31蚊港幣。又話呢啲人情味小店咯。其實我原先諗住前邊嗰個小巴站度行下嘅，咁睇下有冇邊度可以去下咁啦。如果冇咧，坐車去銅鑼灣嘅啦。我行過呢度第2次嘅啦。我先頭仲心思思，究竟入唔入嚟好咧？都係入嚟，都係忍唔住。烘個底，佢係會壓過少少嘅，佢唔似啊美式嗰種好多芝士啊，好多嘢喺裏邊嘅，少少甜。我第2餐哇，非常之好。即係點解我會喺度食咧？就係嗱，有個叔叔坐住嗰個位置咧。其實我啱先去到嗰度，我就見到，咦有位喎，不如坐低第2。佢唔係嗰種咧，你快食走啦嗰種嚟，因為我見到至少當時都係有2位食客喺度嘆緊報紙嘅。如果係佢要烹人走嗰啲嘅，嘆乜鬼報紙啊？係咪先？咁 OK， 好有人情味啊！士頭婆咧好客氣嘅。
我仲同佢講，好好食啊！咁佢下次嚟多啲啦。咁呢兩間餐廳咧都係即係睇見有位我先至入去啦。咁雖然預先都知道係唔錯，咁但係咧總體上咧都係唔會令我失望嘅。斜對面嘅勝利牛丸啦，唔係呢間分店嘅先頭我食，或者先頭呢一個茶餐廳啦，都係咁講明咧，應該元朗呢邊啲食物質素唔差，係咪？呢度仲有羊肉煲，咁應該朝頭早唔係食羊肉煲嘅，咁啊就喺小巴站隔離咯。呢度仲勁，呢度係飲茶嘅，因為食點心嗰啲啊，食碗粥啊，蒸個鳳爪啊，咁寫住價錢啦，係咪？哇，唔錯唔錯！而家咧10點鐘啦，咁咧我就計劃而家出發去銅鑼灣嘅，咁要坐九巴968號咯，行過去。呢度就係先頭我講飲茶嗰啲，都係唔係話食完擺酒嗰種咯，慢慢嘆茶嘅。呢邊都應該係一啲餐廳嚟嘅，係嘛？唔係，係先頭我食多士嗰度呢個，喺市場旁邊咯。部分時間行人專用道，怪唔得啦。我先頭就係經過呢度。翻嚟呢條路啦，咁如果呢個時間咧10點鐘啊，咁真係旺翻好多，唔似話先頭我經過嘅時候咧，好似冇乜人喎，係咪我嚟錯地方，還是係點咧？冇嘅，呢條路咁有快餐店啦，有金鋪啦，都有少量吉鋪招租嘅，同埋真係唔似九龍半島，九龍半島咧嗰啲人咧係好急㗎，即係我相信各位香港觀眾應該感同身受，應該咁讀冇錯吧嚇？即係你行路咧，你係好擔心阻住人嘅，就好似我哋翻到廣州咁咧，呢條街道行咧好驚後邊有部電動自行車追上嚟嗰種情況咯，係啊。咁但係元朗呢度就可能條路闊啲啦嚇。OK 㗎嚇，咁但係當然巴士都係開得好快，同埋都急嘅。我應該喺呢度坐巴士嘅，識得坐巴士就方便好多咯。呢度仲可以去到流浮山都得添啊！深西快線應該就係去返輕鐵站，應該可以去到港鐵站嘅，係元朗港鐵站，係咪 B2？同埋深圳灣至洪水橋 B2呢個都得嘅，就唔使再轉一趟巴士啦，係咪？咁價錢貴翻啲咁多，唔使上嚟上去啊嘛。咁呢個 OK， 係啊 B2，仲有啲銀行啦，一堆銀行啦，香港真係好多銀行啊，仲有啦，應該叫輕鐵啦嚇，哇，開得好急下咁嘅喎。好啦，應該就係呢度啦，968號，咁佢有分快線嘅，就係呢個。咁我係會去到銅鑼灣咯，係啊，有分嘅，應該我估 P 會唔會係快啲咧？哇！但係個 P 咧貴啲喎，39蚊。一明啦，平嗰款咧係站停嘅，因為去到銅鑼灣天后總站係27個站嘅，咁但係咧下邊呢個有 P 嘅咧就係18個站嘅啫，咁總之嚟到邊部就坐邊部啦。但係咧應該係唔 P 嘅會密啲咯，係咪？